哇！呢個咩嘢嘅炒米粉嚟㗎？呢個就係新竹炒米粉，好嘢嚟㗎！炒得夠唔夠乾先？冇斷絕禾蟲㗎。咁啊，大家想知道點做，跟住落嚟睇下啦。好啦，大家下午好啊！又係揾食時間。咁啊，下晝呢，梗係炒粉炒麵啦。咁我又見到樓下呢就有台灣新竹米粉賣喎。咁於是乎我又口痕啦。咁啊嗱，大家見到行過乜乜城啊，就會見到有呢隻牌子啊。咁啊，唔知好唔好食㗎？唔知㗎。嗱，咁啊，曾經有朋友即係有觀眾就話，新竹米粉都好好食嘅。咁啊，因為我哋喺香港咧就唔係成日有得賣嘅。OK，嗱咁咧，即係我就唔 follow 佢嗰個 instruction 去做啦。咁咧就台灣嗰邊嘅 YouTuber 咧都好多都有介紹點樣炒新竹米粉㗎啦。咁今日咧我就用香港人嘅 sense 去炒呢個新竹米粉。咁我先介紹下材料先啦。咁啊，除咗係有呢個係新竹米粉之外咧，嗱少少嘅蝦米啦，我已經攞熱水咧就浸咗一陣㗎啦。咁等陣間攞嚟爆鑊嘅，跟住然之後咧切好咗嘅金筍絲啊，咁啊金筍絲咧嗱，我又唔俾大家睇點樣切啦因為咧其實應該都識嘅，就切片，跟住然之後好似薑絲咁切啦。OK，咁啊切大概3mm 到啦。咁如果大家咧想即係再幼啲嘅話咧，其實咧就可以用刨皮嘅方式嘅。OK，咁啊嗱，我俾大家睇下，即係哎呀，依家咧呢啲啊咁啊可以慳啲功夫啦，直接刨啦咁啊當然咁啊刨長刨短就睇大家自己啦咁哎呀啲嘢跌到周圍都係，唔好意思啊。好，地方淺窄就係咁噶啦，因為嗰個勾咧掛咗好多嘢喺度，佢就成日跣出嚟。好，咁啊炒米粉梗係要葱啦跟住然之後椰菜絲啦咁啊高麗菜台灣叫做咁啊嗱，咁咧就台灣嗰啲咧，即係炒法都林林總總啦。但係基本上咧，炒新竹米粉就一定有蝦米嘅，咁亦都會加芋頭絲落去嘅，即係一條條啦，半列手指嘅厚度啦。OK，咁啊呢個就另計啦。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哋香港人就最方便噶啦，午餐肉咁啊呢隻牌子頗貴，我喺特價嘅時候買嘅。我知道好食，不過平時唔捨得買，我就係見到特價咩，即係30蚊兩罐嗰啲咧，30零蚊兩罐嗰啲咧，就算佢特價都貴過某啲嘅國產牌子好嗱，咁咧就嗱我咧就用香港人嘅 sense 去做啦，我就唔學似佢啦嗱，因為咧其實新竹米粉咧就有好多種做法嘅，有人教咧就係冷水落啦，有人教咧就係熱水落咧就浸嗰啲米粉啦。OK， 咁我而家咧就係用我平時做開嗰種方法咁啊根據我自己嘅 sense 咧，然之後咧就再去調整好嗱，咁咧而家咧我煲緊水啦，跟住然之後咧做乜嘢咧？嗱，我而家開始計時，睇下我可以幾耐做到呢個米粉。其實咧，即係呢個米粉咧，嗱，而家開始計時呢個米粉其實就係要快速嘅。OK，咁啊睇下點樣做咯喎咁嗱，而家咧一邊就煮米粉啦，另外一邊咧我就開午餐肉啦。咁午餐肉咧就開長條啦。OK。咁啊，大概咧就係細過1cm 啦，大概6-7cm 到啦。咁啊，切咗佢一塊塊先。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切條啦。
嗱，咁啊俾大家睇下，一條條大概係咁樣啦。咁如果大家用芋頭咧，都係切到差唔多咁大細啦。啊，咁啊芋頭係另一種整法啦嚇。咁啊，將來如果有機會嘅話，因為我唔想太多料啊，我主要就係口痕，見到有，跟然之後諗下自己屋企有啲咩料，就用咩料。就如果係特登買嗰啲芋頭翻嚟咧，咁買得少又唔得啊，買得多又用唔晒 OK。咁啊，當然如果係譬如話作為一個地方嘅特色食品咧，咁佢當然佢喺台灣就好多嘅，即係好多嘅咩啦，即係好多嘅。哎呀 ，sorry 啊，唔好意思，嗱，照睇時間啦，我去攞廚紙啊。我做咩今日成日都做嗰個咩主意嘅嚇？唔好意思啊，我唔知收唔收到咪㗎呢度，已經距離個廚房足足有5-6米遠啦。好，翻嚟啦，嗱，咁啊，其實呢啲都係無關宏旨啊，咁亦都係我哋成日家傳會有嘅情況嘅，拎起手，哎呀唔記得呢樣唔記得嗰樣嚇，咁啊但係最緊要睇住個時間。嗱，咁啊基本上所有嘅嘢就齊晒啦嚇，午餐肉、椰菜絲，咁啊呢個椰菜絲咧，我俾大家睇下咧，係要切到咁幼㗎嚇 ，OK。跟然之後呢個甘筍絲先頭睇咗啦嚇，咁我而家處理一下嗰啲蝦米先，撈一撈滾水啊！嗱，咁咧揸佢嚇，用力揸佢，跟然之後放翻落去，咁嗰啲蝦米就 OK 噶啦。咁啊，而家用咗3分幾鐘啊，都仲未水滾。咁冇辦法啦，費事浪費呢個 dead air 啊，咁所以我熄一熄機先啊。嗱，好啦，咁而家咧就水滾啊，咁啊用咗5分幾鐘，5分18秒啊。嗱，跟住呢度咧，我開始咧就一剔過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按照我平時炒米粉嗰個習慣啦，咁啊先上咗味先啊。點解上味咧？個主要嘅原因咧就係等佢咧就可以嗰啲米粉咧，等陣間調味嘅時候咧，就嗰啲味道均勻啲，就較少出現咧呢個係唔均勻調味唔均勻嘅現象啊！嗱，咁啊雞粉落少少就得噶啦，咁啊鹽糖味各一啦嚇。好啦，跟住然之後，梗係要落少少油啦。嗱，咁我而家先開封啊個米粉啊！嗱，咁咧好多食譜咧都會教大家嘅，就攞滾水浸一浸佢浸軟身啦，或者係攞呢個係冷水浸軟身啦。咁我咧就直接用我自己嘅 sense 咧。就成個米粉掟晒落去，嗱呢個時候咧就要大家要睇住啦，咁咧就要係基本上咧佢一軟身咧就基本上就可以放起身㗎啦嚇，就唔使翻滾嘅。記住啊，其實佢同銀絲米粉咧嗰個做法差唔多嘅。嗱，咁因為咧新中米粉佢嘅特色係乜嘢咧？嗱，大家我哋廣東米粉啊成日食啊，係咪啊？有河源米粉、江門牌粉、東莞米粉，係咪啊？咁啊，仲有桂林米線，大家都熟悉啦。咁呢啲咧通常都係用純米做嘅。咁但係新中米粉有咩特色咧？佢係溝咗薯粉或者係溝咗粟米粉落去嘅，所以咧佢個口感比較特別啦嚇。嗱，而家開始軟身啦。嗱，大家要小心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唔好即係煮得佢太耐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嗱要不斷咁攪佢，翻動佢，即係換咗個位啊！好啦，嗱而家得啦，嗱軟晒身啦，軟晒身啦，咁咧我哋就熄火嚇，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拎起佢啦。
嗱，記住啊，呢啲咧炒米粉咧係唔使過冷河㗎，記住啊！好，嗱，其實都唔係好多㗎咋，我而家我驚住咧，等陣間咧啲料多過啲米粉啊！嗱，跟住然之後倒咗水，攞清水沖一沖個鑊面，因為先頭始終都落過味啊！有鹽咧，等陣間咧，我哋一開火一燒咧，咁佢嗰啲如果有鹽嘅話咧，咁就會有漬㗎啦，就容易燶啊！嗱，跟住然之後抹翻乾淨佢啦。嗱，咁啊，而家總共咧用咗8分幾鐘，就連埋呢個係煲水嘅時間。咁其實咧，大家如果跟開我嘅影片都知㗎啦。通常我炒得米粉嘅話，梗係緊急啦，通常係短時間啦。大家話係咪？嗱，燒鑊係好緊要嘅。咁啊，另外咧，我又加多2隻雞蛋落去添。咁啊，可以唔加㗎嚇，呢啲係純粹我自己嘅習慣嚟嘅啫。其實炒米粉咧就好自由式嘅。咁嗱，大家我再俾大家睇下。嗱，而家啲米粉咧，我冇過冷河㗎。點解唔過冷河咧？因為佢保持個熱度咧，佢會自己將表面嘅水吸晒。咁到我落鑊炒嘅時候咧，就好乾身嘅，就唔會炒斷嘅。記住啊，我講過好多次，即係而家就特別要講話點解要咁樣做啦。嗱，大家睇下嗰隻碟，晾住一滴水都冇㗎，一滴水都冇㗎。OK， 嗱，再睇下個 texture， 點解唔可以用呢個？嗱，而家好滾啦。咁咧點解唔可以係過冷河咧？就係要利用佢本身嗰個自熱啊，就將米粉表面嘅水咧就吸乾佢。咁而家個米粉咧就好乾身㗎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先落蝦米，稍為爆一爆啲蝦米先。新竹米粉咧，炒新竹米粉咧，蝦米係即係佢個食味係好緊要嘅，多與少你都要落嘅。咁跟住然之後打2隻蛋落去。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將啲蛋發勻佢啦。跟住然之後撥埋啲蛋先。嗱，將啲蛋咧，因為我先頭做錯咗個次序啊。你話係咪老人家發作啊？做錯咗個次序啊？平時做咩㗎？呢啲梗係要煎一煎佢先啦。嗱，咁因為咧嗰隻鑊已經有少少油啦，所以咧我而家一滴油都唔落啦，就咁乾炒乾煎呢個午餐肉。嗱，咁我一直都用大火㗎嚇，咁啊可以落少少油啦。如果發覺唔夠油，因為先頭我冇落油啊嘛。嗱，點解呢個時候會落油咧？其實落油主要個目的咧就係要佢煎得靚，同埋即係我哋炒嘢嘅時候就炒得起啊，所謂嘅落油。點解我成日話喂，你唔同嘅食材都會有唔同嘅油嘅份量，就係關鍵就係你炒唔炒得起。點解有啲人炒菜咁難食咧？點解有啲人好似我呢啲咁樣炒親菜都好好食嘅咧，都可以成為餸飯神器咧？個原因之一咧就係因為有油嗰啲油咧係適合佢嗰個食材嘅份量，咁所以咧咪就可以炒得起啦。記住我哋落油多與少係睇下佢炒唔炒得起，而唔係一刀切。一個話少油少鹽就健康飲食，唔係咁樣嘅。即係我唔係話怪人哋，如果你對食物咧即係個味道有追求嘅話，你就必須要按照食物本身嗰個原有嗰個原則，製作食物嗰個原則去做，而唔係咧成日都話哎呀我多油唔健康啊。其實多唔多油健唔健康咧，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大家係應該咁講，相關當局係冇宣傳過嘅，就係
佢亦都講得唔清唔楚嘅就係乜嘢咧？其實佢講緊危險程度係你吸收嘅份量，唔係你落去炒餸嘅份量。嗱，我成日都講嘅，你炒餸咧，你有陣時候咧，你係適當地係有啲油咧係需要多嘅，但係咧，如果你食嘅時候你唔係吸收晒噶嘛，佢會卸翻啲油出嚟噶嘛，係咪啊？仲有咧，嗱，譬如話我落油咁樣，一茶匙、兩茶匙、三茶匙、四茶匙，喂，我成屋人食，除翻去4，咁其實就一人食一茶匙。講啊，但係吸收實際上係吸收唔到1茶匙嘅 ，OK？ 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啲重要嘅概念嚟嘅，但係咧因為廣告嗰啲嘢咧，宣傳口號嗰啲嘢咧，佢時間有限字數有限，所以咧有好多嘢講得不清不楚。如果大家真係咁在意自己嘅健康嘅話，唔該大家咧去揾啲資料嚟睇下，網上大把或者係去買書嚟睇啦。咁咧。煎到佢半硬半香午餐肉咁煎到幾硬幾香咧就睇大家啦 ，OK？ 嗱，我而家又落油啦，咁咧大家見唔見到我成日都燒到起晒煙？係啊！嗱，而家煎一煎啲米粉先，嗱，睇唔睇到？燒鑊燒得靚，炒米粉就係咁噶啦，即刻可以離鑊嘅，煎一煎佢先啊！嗱，大家睇下，睇唔睇到？煎咗就係咁嘅樣啦。嗱，一滴油都冇㗎，冇油卸翻出嚟咧，就為之標準嘅油嘅份量。但係冇油卸翻出嚟咧，所謂嘅標準份量係個樣食材都唔一樣嘅。OK， 所以咧，即係如果你想話平衡呢個健康與美味咧，其實咧大家真係需要去研究下，到底係乜嘢先至為之適合嘅油量。乜嘢為之少油少鹽啊？而唔係一刀切啊！嗱，好啦，跟住之後，我將啲雞蛋蝦米倒翻落去啦。咁其實呢個程序係因為我做錯咗嘅。其實一開鑊嘅時候，第一時間係乜嘢？梗係煎午餐肉啦。嗰啲午餐肉嗰啲油攞翻佢嚟做咩？炒米粉啊，好香噶嘛，係咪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個係甘筍絲，跟住然之後咧，呢個係椰菜絲掟晒落去。嗱，咁咧有啲人咧，即係會係教大家咧。係會係炒熟咗啲菜，其實咁係唔啱嘅。喺炒粉嘅角度嚟講係唔啱嘅，因為點解咧？你炒熟晒啲菜之後咧，你再攞落去，即係你再攞落去咧，係再炒埋啲米粉一齊咧，嗰啲菜一定過熟㗎。我同大家講，嗱，咁咧佢啲米粉咧有啲硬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落少少水啊。嗱，呢個係完全係現場觀察嘅 ，OK？所以大家要記住，一定係落米粉煎咗先，然之後咧再放呢個係菜咧落去一齊和炒。咁啊至於咧佢和炒到幾時幾耐咧，咁就要睇下咧你嗰啲菜嘅生熟程度啦，即係佢需要嘅時間啊。嗱，咁我而家咧就夾散啲米粉啦。其實最好咧就係用筷子嘅。夾都唔係咁好嘅 ，OK？ 嗱，而家咧仲可以加多啲水落去啊！嗱，加唔加水或者加幾多水咧，就視乎大家咧見到嘅。即係嗰個米粉嘅表面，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係調味啦。咁調味基本上就係鹽糖味啦。呢個咁大嘅份量啊，咁
1羹鹽，糖可以落多少少，跟住然之後咧，落呢個1茶匙到至到2茶匙嘅蠔油。咁啊，落幾多蠔油咧就視乎大家啊。跟然之後生抽2茶匙，老抽大概1茶匙多啲，咁啊1茶匙啦，俾佢。咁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埋啲午餐肉落去。點解咁遲放咧？因為啲午餐肉你太過早放咧，先頭大家都見到我係放咗水㗎，係咪？咁放咗水啊，嗰啲午餐肉咪腍咯，嗰啲口感咪唔好咯。OK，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攪散晒啲米粉佢。嗱，大家可以睇到嘅，我咁樣和住嗰啲炒啊，我話俾大家聽，嗰啲椰菜其實已經過熟㗎啦。所以咧，大家即係炒嘅時候，唔需要嗰啲蔬菜咧，唔需要特別咧係去特別去提前炒嘅。我哋一齊和炒，一定夠時間俾佢熟嘅。嗱，咁咧啲米粉而家啊，係咪好鬆散啊？好靚啊！嗱，咁而家咧。其實咧，呢個炒米粉咧，我用筷子咧會更加會方便一啲嘅。但我習慣咗用鉗，大家都知啦。見過咁多條影片啊，我用呢個西炒鑊，係嘛？好，嗱，跟住然之後放晒啲葱落去，即係用西炒鑊咧，用鉗係方便啲嘅。哇嚇！嗱，跟然之後炒咧，啲葱唔使炒到全熟嘅，炒到佢咩咧？炒到佢咧見葱香，聞到葱香，咁就完成啦。嗱，一個台灣炒米粉，呢個係新竹炒米粉，咁就完成啦。快唔快脆啊？好，呢個時候，哇！我諗住好少嘅，點不知炒出嚟咁多㗎。等我一陣啊！嗱，呢個就係新竹炒米粉。嗱，大家有冇發覺我由頭到尾都係炒到佢係好乾身嘅 ending 咧大家睇下隻鑊乾唔乾淨啊？同埋係一滴油都冇㗎咁所以咧，你話我用得多唔多油咧？先頭落咗起碼有六茶匙嘅油，前後加埋。咁你話多唔多咧？有啲人咧一見到，哇！你落咁多油嘅，唔係啩？但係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因為第一呢個有咁上下份量啦，咁啊第二咧就係因為咧炒得起嘅問題，炒唔炒得起嘅問題 ，OK？ 好嗱，咁我而家咧就可以做一個總結啦。嗱，睇下啲米粉我攞張筷子先嗱，大家睇唔睇到？掟out，嗱，好乾身㗎，好連續㗎嗱，咁咧一個靚嘅炒米粉係應該要做到呢個效果嘅 ，OK？ 好啦，咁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咧，嗱，
好多嘅影片咧就會教大家咧又要浸滾水啦，又要浸清水啦，然之後咧先放落去炒啦，諸如此類巴巴巴。我就唔係嘅，我就直接用翻我自己炒米粉嘅 sense， 即時淥即時炒嚇。但係新竹米粉佢有個特色嘅，因為佢好快熟嘅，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咧嗱，之前咧我用河源米粉咧，起碼煮咗幾多啊？2分鐘以上至到3分鐘，係咪啊？即係講緊滾嚟計喎。但係咧，而家新竹米粉咧，我嘅做法咧就係滾咗之後一落去，佢一軟身我就即刻撈起啦，就唔等佢滾啦，直接得唔得？咁咧呢個就係炒新竹米粉同埋係炒我哋嘅廣東米粉嘅最大嘅分別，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嗱，我講求嘅係一氣呵成啊！咁當然你話要攞另外額外要攞滾水浸啊，浸佢幾分鐘啊，或者係攞清水浸佢10分8分鐘啊，浸腍佢啊，都得嘅，冇問題嘅。但係我只係講求嘅係一氣呵成咁解啫。其實計翻落去咧，大家個時間差唔多嘅。OK， 得唔得？好啦，咁呢個係第一樣嘢。咁啊，第二樣嘢咧就嗱，先頭咧其實我做錯咗個程序嘅。咁其實咧炒米粉咧，我哋一定係先同啲肉走油先嘅。咁但係先頭咧，我興奮嗰頭我就落咗蝦米起鑊，落埋蛋添。OK，咁但係咧中間我做錯嘢啊嘛，咁都有得補救嘅。本來落完蛋炒熟咗啲蛋之後咧，咁我就會係即係會係落埋啲米粉落去炒噶嘛。咁但係我即刻咧就變陣啦，即刻撈起啲蛋同蝦米佢咧，就即刻係同呢個係午餐肉走咗油先，得唔得 ？OK， 嗱咁呢個咧就我哋臨場執生，其實炒出嚟嘅味道係一樣嘅，只不過咧可能因為轉時間嗱，咁我又唔講啦。咁其實咧呢個米粉都係講緊嘅so far係20分鐘到啦嚇，斬切連斬帶切嚇 ，OK 得唔得？咁咧就希望大家即係知道係點樣炒。其實炒米粉係好簡單嘅一回事，不過咧嗱重中之重，大家見到我係咪2次燒鑊啊？係咪啊？第一次燒鑊係即係落料頭落去爆香佢先。咁我第一次燒鑊咯喎，跟住然之後我炒完嗰啲午餐肉之後咧，我第2次燒鑊，大家見到係起晒煙嘅，因為要高溫，因為我要背口訣。大家記唔記得我上次嗰條係豉油皇炒麵？咁有啲不知就女嘅咁走嚟笑我就話：師傅你炒窿嘢喎，炒黐鑊底喎！我嗰陣時我都已經講啦，因為我背口訣唔得啊嘛，太過心急啊嘛 ，OK 咁而家咧嗱，大家我又炒米粉啦咁而家隻鑊係咪好乾淨先？係咪啊？點解會咁乾淨？點解唔黐底啊？有2個原因。第一個記住炒河粉又好，炒米粉好，炒麵都好，係唔可以過冷河。點解啊？個原因就係你淥完嗰啲粉麵之後咧，你可以利用佢個自熱係加速佢吸收佢表面嘅水分，所以擺咗喺度，我炒完料頭再放翻落去嗰度，起碼有1-2分鐘嘅時間咧，其實已經足夠令到佢嘅自熱係吸收晒所有表面嘅水分，咁係唔黐鑊底嘅第一步。上次咧，我呢個咧就做得唔夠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定要背口訣。點解先頭大家見到我係咁起勢起煙就係咁解啦。OK 得唔得？咁嗱，本來咧呢個米粉咧一如以往咧我都係10零分鐘完嘅，今日咧就用咗20分鐘。點解咧？因為中間我出錯咗。OK 好冇？咁基本上就係咁多噶啦。同埋咧記住有好多人質疑咧，喂 Leo 你有冇搞錯啊？點解要半路中途先落菜啊，而唔係炒住啲菜先啊？嗱，好多人咧就教大家咧就話炒熟咗啲菜先啦。咁你炒熟咗啲菜咧，講真啦，嗱其實咧呢啲全部都係化學作，即係一啲化學作用啲 chemical reaction 啲化學反應chemical chain 呢個化學嘅連鎖反應。嗱，點解我要咁講咧？
好多人以為咧就炒菜炒咗之後，咁佢出水啊嘛，咁啊撥走晒啲水，你咪夠乾咯。其實唔係咁樣噶。本身我呢個米粉咧，因為第一就唔可以過熟啦。米粉我淥嗰陣時候啊，第一個唔可以過熟啦。第二個就係因為冇過冷河咧，佢個自熱係會吸收晒啲水分嘅。咁大家都見到我先頭係咪我不斷咁樣落水啊？因為我覺得佢乾嗰頭啊嘛，係咪啊？但係大家有冇諗過啲菜其實佢出嗰啲水就剛剛好俾啲粉去吸收咧？大家之所以成日炒粉炒麵炒到濕滴滴咧、斷絕禾蟲咁咧，就係因為第一就係你淥粉嗰陣時淥得過熟啊，淥粉麵嗰陣時淥得過熟。第二咧就係因為咧你燒鑊燒得唔夠，嗰啲咧米粉咧唔夠乾身，得唔得？咁所以咧嗱，我幾次炒米粉都係我話掟落去煎一煎佢先，幾次都係咁嘅程序嘅。記住啊，咁咧啲米粉就可以好乾身啦。嗱，而家我再俾大家睇下，嗱，唔好介意我咁長氣啊，因為我一定要講清楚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嗱，而家就可以食出咧珍珠米粉嗰種應有嘅煙韌同埋爽口嘅感覺嚇。咁啊，大家要記住咯喎嚇，千祈唔好咧過冷河。仲有咧係唔需要係先炒菜嘅，啲菜咧半炒好快熟㗎咋。我幾次都示範過。如果大家咧之前我炒米粉咧有跟過我做嘅話咧，應該大家就好清楚啦。未跟過嘅咧你就唔好駁嘴啊嚇。咁就同埋咧，我再講一個秘密啊，我就從來冇見過一個中廚嘅後鑊，即係講緊專業廚房嘅後鑊咧，係另外炒菜嘅，炒乾炒牛河又好嚇，炒呢個燜米粉都好，全部都係差唔多好啦，啲米粉好晒啦，佢先至落料、落芽菜、落洋葱嚇，跟住然之後兜兩兜，大概都係1分鐘到，咁成樣嘢就完美啦。我就從來未見過嗰啲專業廚房咧走去佢出菜嘅時候咧，炒粉嘅時候咧係預先炒定啲菜嘅，得唔得 ？OK， 好啦，咁嗱我就唔講咁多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呢個米粉好食嚇，好嘢味，有啲蝦米味嚇，鹹鹹地，跟住然之後咧嗰啲新中米粉特有嘅口感。咁啊，多謝大家耐心收看啊，30分鐘啦，有冇啊？有啦，唔好意思啊，十幾分鐘嘅嘢講到30分鐘。咁啊，我最緊要就講得清清楚楚，我都好興奮啊！真係炒得咁靚係嘛？記住啊，背口訣，記住啊，唔好過冷河，等佢自熱吸翻佢原本嘅水分，咁你就炒粉一定唔會斷，炒粉一定好夠乾身㗎啦。OK，得唔得？唔會黐鑊底㗎啦。OK，好啦，去食嘢啦，拜拜。